乾乾淨淨 ，sofa 新嘅，茶幾新嘅，電視櫃又新嘅，床咧又新嘅，床面又白淨喎，你完全唔需要額外去花錢去點執啦嚇。唔同天氣睇到唔同嘅景，今日咧有少少陰，但係咧都係有少少陽光嘅，非常之靚啦。近住沙灘呢一區嚇，呢個 A8 座嘅喎嚇，可以睇到呢度有個轉角位嘅單邊位。窗露台，哇！睇下呢個背山面海，呢度咧都可以係睇到少少嘅山景啦，比較通透啲，因為佢係屬於個橫廳設計啦。咁如果我哋有朋友過嚟，係咪？嗰度都可以擺一櫃台，嗰度食飯啊、打麻雀啊，喺呢度咧睇下海景，哇，幾正啊！緊急通知，想要買海景樓嘅朋友們請注意啦 ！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我係今期主持人 Lily， 現時所在位置係融創海灣半島兩套非常之靚嘅海景單位，俾到大家，業主大降價 A8 座嚇，冇聽錯係 A8 座，中間位置東南朝向 ，total 只需要17.8萬，以及咧係裝得非常之靚嘅奶油風嚇，東南朝向喎 A1 座兩房都係奶油風，望出去海景，哇，非常之靚仔，直望成個海景，望得非常之遠。如果你一直留意緊融創海灣半島嘅單位，呢兩套千祈唔好錯過。等陣跟住呢條鏡頭去望望，現時呢個地方咧係屬於我哋 B 區嘅花園嚇，嗰邊咧後邊就 A 區嘅花園啦。成個花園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嚇，多重嘅樹木園林啦嚇，可以睇到呢啲草幾綠嚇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靜靜地可以面朝大海，春暖花開，喺呢度嘅享受就係海景嘅生活。喺我哋香港享受唔到，喺香港隔離惠州呢個單位真係平靚正嚇。咁呢度咧其實出入係多少唔方便嘅，但係人哋享受嘅就係好自然嘅生態環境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度坐車咧大約係10零分鐘可以到維港灣嗰度坐京橋巴士返到深圳關口嘅。咁同時喺呢度後邊咧，即係我哋融創後邊係有個濱海小鎮啦嚇，咁嗰度樓下都好多嘢食嘅嚇，即係你簡單一日三餐係冇問題，唔會話連一杯麵都冇得買下，連一杯水都冇得買下。呢度享受嘅就係大自然嘅生活環境啦。好啦，唔囉嗦，跟住呢條鏡頭去睇睇。OK， 咁而家上嚟睇下第一套單間嘅海景嚇，都係奶油風嘅嚟。我哋睇到公共區域望出去咧，全部都係山景嚇。咁如果想要咧唔好咁通透，即係兩邊都係海啦嚇，風比較大啲。揀呢度咧背山面海，風水又好，有山有水啊嘛。咁要嚟睇睇呢個單位嚇，佢產權面積咧係屬於55平方嘅大單位嚟嘅喎嚇。呢度有個日寶花園啦嚇，我哋喺呢度咧可以喺呢度放個洗衣機都冇問題，因為佢有去水位啦，有電啦，都通埋電。上邊咧有個呢個熱水呢個儲水式嘅熱水爐，可以重新換翻一個佢嚇。咁一嚟睇睇，哇，其實咧背山面海單位都已經好通透噶啦嚇，因為前邊咧係冇遮冇擋嘅海景，上下櫃呢個就係8熱線嘅交樓標準啦。睇單位一定要乾乾淨淨，係咪？唔需要話自己重新去裝噶啦。咁呢個密碼拍卡數咧 ，Lily 送俾大家嚇，暑假嘅我哋愛家節嘅特價優惠俾到大家嚇。咁呢邊咧就係有一個淋浴巾啦，咁好難做個乾濕分離啦嚇，除非喺呢度隔個鏈嚇，咁其實冇必要啦嚇，因為佢坐廁嘅距離離呢個淋浴嘅地方係有少少遠嘅嚇。咁換一個花灑就 OK 噶嚇，因為自己沖涼要乾淨啲啊嘛。隔離呢度咧就出嚟佢係做咗一個80公分嘅洗手台啦嚇，同埋呢個鏡櫃嚇。咁呢個就係比較融創呢個比較老式嘅一個廁所乾濕翻嚟啦。我哋呢個單位睇到啦，乾乾淨淨 sofa 新嘅，茶几新嘅，電視櫃又新嘅，床咧又新嘅，床面又白淨喎，你完全唔需要額外去花錢去點執啦嚇。衣櫃咧就有雙門嘅衣櫃啦。咁有啲朋友咧想要裝靚啲，會將呢個剝咗佢嚇。剝咗佢咧，呢排一個大衣櫃啊，空間又咁多嚇，即係唔嘥咗佢。如果好多嘢要擺嘅情況下，好多地方都可以夾一夾。因為佢呢個單位55平方嘅，即大啲啦嚇。呢度空間呢個廳呢個地方都係比較闊一啲嘅。咁電視咧可能真係要換一個啦嚇。中意睇波睇球嘅嚇，就想要睇大電視嘅，你放100寸都唔會覺得壓迫嘅嚇，因為呢個開間都唔細嚇。呢邊咧1、2、3、4、5、6 6塊磚啦嚇。有個3.8米左右嘅一個空間嚇。都好大嘅，呢張床都 OK 啦，足夠嘅嚇。哇，好涼爽啊！今日天氣好舒服，啱啱落過雨係咪？行出嚟睇下，哇！呢個露台咧比我哋平時睇單位都要大一塊磚多啲嚇，都比較闊啲嘅喎。嚟睇睇我哋呢個面朝大海，春暖花開嚇，唔同天氣睇到唔同嘅景。今日咧有少少陰，但係咧都係有少少陽光嘅，非常之靚啦。近住沙灘呢一區嚇，呢個 A8 座嘅喎嚇，A8 座呢個中間嘅景啦，係兩邊都可以望到沙灘山景，又係跨海橋。同埋遊艇會元素都係特別多嘅，咁有啲朋友中意 A 區嘅景嚇，望得更加遠啲嚇，咁又覺得 A1、A2 咧有少少西斜，咁呢個單位咧佢就喺中間位置啦，兩邊嘅景你都可以睇得到嚇。
嗱，呢度咧就係朝東南方向，朝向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正東南啊，OK 嘅喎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就睇完啦。而家業主一降到底嚇，一口價178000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。如果你經常睇融創一半都了解呢邊嘅單位，就知道呢個單位的確係好平嘅嚇，因為佢55個平方，計起單價先3236蚊。咁我哋睇到 A1、A2 嗰邊咧有16萬啊，15.8萬，但係咧佢即係50方嘅，即係細單位啦嚇。佢嘅呢度嘅空間係冇咁大嘅，加埋又係冇裝修，呢個全部有裝修，有埋家私，哇，正喎，我覺得嚇都係好有性價比咯，景又靚嚇，又係東南方向嚇，即係你夏天住翻嚟都唔會覺得熱嚇，非常之唔錯。OK， 咁如果你覺得單間細啲，嗱兩房都係大降價，308000，又係奶油風，又係大兩房，我哋去睇睇究竟咩情況。哇！好多人喺呢度玩帆船喎，好似馬上會要落暴雨啊，真係好刺激啊！可能風比較大先可以玩得起嚟。哇！喺呢度睇人哋玩都幾過癮啊。OK， 咁而家到咗第二套單位嚇，咁呢套係 A2 座嚇，喺我哋嘅唔同方向望出去海景係唔同嘅呢個 view 嚇。呢度咧就直望咁望去出去呢個海景，可能會更加值錢啲。呢個單位都唔錯嚇，佢產權面積咧係屬於85平方嘅大兩房嚟嘅嚇。可以睇到呢度有個轉角位嘅單邊位雙露台，哇！睇下呢個背山面海啊，呢度咧就可以係睇到少少嘅山景啦嚇，比較通透啲啊！哇！即係喺香港咧有個露台已經係好繁複嘅一個事情啦嚇。咁其實咧喺我哋大陸係好正常嘅，個個單位都有露台，但係咧有咁大、咁闊嘅、咁靚海景嘅單位就非常之少啦。成個十里銀灘融創嘅景係最靚嘅，性價比係最高嘅。入嚟睇睇呢個單位，同樣係裝咗奶油風嚇，呢啲家私、茶几、電視櫃真係好好嚇，你完全唔需要額外花任何錢啊！咁呢個廳咧就都係好靚嘅，因為佢係屬於個橫廳設計啦。咁如果我哋有朋友過嚟係咪嚇，嗰度都可以擺一圍台嚇，嗰度食飯啊、打麻雀啊嚇，喺呢度咧嚇睇下海景，哇幾正啊！好多朋友係中意呢啲橫廳㗎，因為佢咧即係個廳咁打橫嚟咧，空間感會更加大啲嚇。咁入嚟睇下，我哋呢間房咧，佢係穿梭過去嘅嚇。咁呢度都幫大家安咗一個托門啦。原本膠標係冇嘅。嗱，我哋揀佢哋俾大家睇下，個質素幾靚，雙重嘅隔音玻璃嚇，搭配顏色都好好睇。啊，呢邊咧就俾大家放個電視啦，瞓喺床上都可以煲劇嚇。咁如果我哋唔需要嘅話，可以做一排定制櫃嘅嚇，呢個米8床兩邊仲有一個小窗啦嚇，更加通風喎。咁穿過去係邊度咧？嗱，如果我哋晚上起身嘅時候咧，嗱都好方便嘅，隔離就係洗手間啦嚇，三段式乾濕分離同埋呢個洗手台都喺出邊嘅，包括埋我哋淋浴間都係有明窗。咁隔離呢間就細房啦，都執得好騎呢喎。而家業主真係好用心啊，要放盤都要首先執下屋企乾乾淨淨，係咪？嚟睇下我哋呢個開放式嘅廚房都係好大嘅，雖然唔通燃氣，但係咧我哋喺呢度都係有抽油煙機嘅嚇，間中喺呢度煮個麵啊嚇，簡單都 OK 嚇，有兩個星盤啦，U 型設計嘅大廚房嚇，嗱都係送咗一個呢個入花園嘅喎嚇，我哋喺呢度定製個鞋櫃或者淘寶俾個尺寸俾淘寶嘅工作人員咧，佢都會幫大家做一個呢個鞋櫃嚇，入花園都方便嚇，都好通透。嗱呢個單位咧佢就係相當於一個獨門獨戶啦嚇，呢個隔離就係 lift 間嚇，返到屋企嚇都出入方便啦。再睇下我哋呢邊景就係雙重海景啦。你中意背山面海定係雙重海景？喺評論區話俾你哋知啊。咁呢個單位咧85平方，業主而家一口價降到最低嚇，性價比非常高。我哋知道融創呢邊兩房大約價錢咧都係30幾萬嚇，33.5萬同35萬到36萬係市場價。咁如果咧低呢個價咧，真係超級筍盤㗎啦。哇，好似準備落雨啊！究竟呢個單位要幾多錢咧？嗱，
308000嚇，Lily 獨家選盤益我哋香港朋友，有興趣朋友們嗱聲通過上邊有優曲聯繫 Lily。深圳蓮塘流關接送大家睇樓，頭先嗰度178000，呢套308000嚇，想住翻更加舒服兩間房嚇，間中有朋友過嚟探下我哋，最後呢個攤位佢係房同埋我哋嘅廳係分開咗嚇，更加隱私性更加好啦嚇，呢度仲有咁靚咁大嘅露台嚇，中意喺屋企同屋企人喺呢度 BBQ 啊燒烤啊，哇真係正啊嚇！咁同埋呢個單位係高層望海景喎，嗱超級靚仔。如果你想要做借款，都冇問題喎，兩個單位都可以做借款嚇，首期咧5到8萬蚊就可以上會，1000零蚊嘅月供嚇，業主係無限配合，你想點就點。OK， 咁我呢啲每日會更新靚嘅選盤俾我大家嚇，喺呢度就享受低成本嘅生活，高品質嘅海景樓，喺香港買唔到，喺我哋香港隔離貴州就可以俾大家輕輕鬆鬆享受得到嚇。哇，好大風 ！OK， 咁我哋下期再見，記得訂閱呢條頻道，每日更新靚嘅選盤俾我大家，或者係通過上邊嘅二維碼，呢年都有影嗰個影視號下俾到大家嘅嚇，喺大陸都可以睇到呢年影嘅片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